撞死個鹿，但係後尾一架車都冇喎，冇理由㗎，直情冇理由㗎。你話平時你夜晚都有兩架車絕，哇！我嗰陣時我因為我個性情咧，佢揸車咧我就讀聖經，我架車梗有聖經㗎。咁咧我就一路讀聖經，忽然間嘣！我做咩架車揼佢踩 brake 啦，踩 brake 揼扭住，哇！哎呀，今次實冇命啦！你喺209點鐘朝頭早，尤其是禮拜一添，係嘛？咁啊，一架車都冇。嗰個警察嚟到，佢話：It's a miracle， 又冇連環撞車，你哋又冇受傷，淨係架車壞咗，仲有添架車撻唔着火啊！行轉彎死咗火啊！點解咧？佢撻極都撻唔着，因為咧佢個轆撞到佢個 fender， 撞到個風扇我哋打火噶嘛，扁晒，咁啊卡極都卡唔着。我話神啊，你耶穌啊，快啲救命啊！要拉埋佢，同我哋真係一祈禱就一撻一走埋去，哇！5條呢，呼嚇到我哋都唔知佢喺邊度走出嚟㗎，一插埋去就。即係一拍埋佢就未都未咗乜嘢啫，即係啱啱埋咗佢就即係5條呢，所以咧一打電話叫個警察嚟㗎，我從來未曾見過，因為我做 highway patrol 咁耐，好多人撞親個轆咧，連環撞車啊，因為你喺 highway 啊嘛，佢見到你已經揦嘢，咪咯，佢想拆仔都拆唔到，嘣一邊咪。所以咧，每一次咧，我成日鼓勵啲人咧，你上車咧，未開車之前一定要祈禱，求耶穌寶血遮蓋。仲有翻工嘅時候咧，你又求耶穌寶血遮蓋。你每一日出門口求耶穌寶血遮蓋，真係同埋咧，俾你喺人面前蒙恩。我真係好感謝主嗱，我講啲嘢俾你聽。今日我去交標係嘛，咁啊去 chase 交標，嚇忽然間有個 teller 走嚟同我傾，哇！你揸住咁多錢啊？你知唔知道我哋有個 credit card 啊？如果你揸住咧咁多錢咧，你就要俾400蚊你啊！我話有冇搞錯啊？邊度能夠俾400蚊啊？咁佢話你可以㗎，你可以㗎，你申請嘛？我話我唔申請。咁啊我以前我申請過，咁後來俾我先生申請啦。你話係咪？即係人哋將啲好處都講俾你聽㗎，乜嘢都係。好似我去旅行就係，人哋有一班人話，我哋請架的士去邊度啦，150個 euro， 咁啊即係分開3份人，咁啊3個人就即係一人幾十蚊。點知我又上去行喺嗰個呢度趯咧行啦，咁啊見到菲律賓，我問佢，我話喂，你去過呢度未啊？佢話去過，即係嚟過呢度未？佢話我話我想去邊度嘅啦。我話我哋聽日咧租架的士，唔使租架的士。你坐嗱，你落咗船咧，行過嚟街口咧，你就去搭 train car。咁啊2個 lira， 即係嗰度嘅2蚊，土耳其嘅2蚊。咁你話同日爭遠做一架 taxi 150蚊 euro。你話啱嘅，後來咧嗰啲人仲笑我同嗰兩夫婦坐咧，一個係做大生意嘅，一個係菲律賓又係有錢嘅。佢話喂 Rebecca， 喂你今日帶我哋咁好，咁啊6一人即係4個 lira 就來回啦，係咪啊？我慳好多錢。喂你聽日又帶我哋去啦，咪叫我做 tour guide喎，我你有冇搞錯？所以咧。即係你每一次咧，你祈禱咧，即係神俾你，即係所以祈禱好緊要。一個基督徒，即係好似阿 Judy 話，你一早起身咧就祈禱，祈禱讀聖經 before 你出去，最好尊佢為大。你擺神第一咧，你一路亨通，一路豐富，即係你冇缺乏㗎。你唔可以話，哎呀，我又要早啲做工啊，我又要做多啲工啊，做多個鐘頭咧，聽唔聽到？你個袋咧？穿嘅喎，你知道嘛？越做越穿嘅嘛，你袋多啲落去咪穿，唔係話你有本事賺錢嘛？一方面咧，我哋基督徒咧又要11奉獻，呢個係起碼嘅。你去飲茶，人哋冇招呼你啊，都要寫18%啊！你有6個人，你話係咪？真係冇喎。咁啊，你所以咧，我哋即係基督徒咧，我哋要祈禱、讀經同埋奉獻。仲有點咩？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我哋嘅神，
因為我哋係呢個，我哋信唔係話信宗教，我哋咧神做我哋要歸翻神，我哋係神嘅兒女。點解我哋講祈禱唔需要話作文章㗎？你好似即係你個仔同你傾偈，會唔會阿爸親愛的父親啊咁樣會唔會咁樣講？你話阿爸我而家肚餓啊，你俾我食啊！即係你要乜嘢咧，你就直情同因為成日同神講話，我祈禱我唔識好似你哋咁樣用聖經上嘅話語嚟向你祈禱。我話你教我點樣祈禱啊？求主，我哋教我點樣祈禱。係啊，所以即係我哋即係你個心，你即係好似聖經話，你耶穌話讓小孩子到我那裏這裏來。點解？我哋個心要好似小孩子，天真無邪，依靠神。你小孩子有冇諗啊？譬如我應承個女啊，我帶今晚我帶你去迪士尼咧，佢會唔會諗啊？哎呀，我媽又點樣有錢啊？又點樣帶我哋去啊？點樣坐飛機啊？或者搭巴士啊咁啊？佢會唔會諗呢啲？佢唔會諗話到時啊，媽咪帶我去迪士尼咧，咁咪好開心啊！我哋基督徒又係咁樣，一個簡單嘅信心叫做 simple faith。你一個簡單信心，你就信靠佢，你就依靠佢，佢一定供給你。你睇下雀仔啊，食得幾肥啊！我哋有時我同我妹行高登機拍，嗰啲人啊，有時掉啲嘢啊，嗰啲雀仔隻隻都肥嘟嘟，嗰啲鴨啦又係肥嘟嘟，嗰啲鴛鴦都唔知幾大隻。你去高登機嗰個拎咧，嗰個蘇拎嗰度咧，你睇下嗰啲雀仔真係開心。所以我哋使唔使憂心啫？咧聖經都講天空嘅飛鳥神都養活，何況我哋，所以唔使為憂慮食什麼喝什麼點樣賺錢。如果你唔將神第一咧，你個袋你袋幾多？好似阿 Phil 賺好多錢啊！以前啊，未信耶穌賺好多錢，但係冇錢嘅，冇錢剩嘅，無故啲錢唔需要曬邊個？係啊，所以咧就擺神第一嘅時候咧，你就豐豐富富。好似我同你講，我話我幾兄弟姊妹最水皮係我啊，又冇學問，小學又未畢業，中學咪幼稚園都冇嘅，冇文憑嘅。但係咧，你煮真係好食喎！但係咧，個個都要問我攞食，我仲食得好，好似我近時死咗個細佬咧，佢個咧腳痛啊，有鳩啊，即係有風痛啊。家姐啊，你有冇魚翅啊？我話有啊，我時魚翅有10磅喺個雪櫃啊。你整啲我食啦。咁你話係咪豐豐富？唔係話你去打劫啊乜嘢嚟？但係神俾你有，真係你係有㗎。所以佢哋個個都嚟我屋企食飯嘅，就係咁樣。你就知道，即係唔係話你賺好多錢好本事啊，你就要有好多錢，唔係嘅。神俾你咧，真係一個 penny。你記得我嗰次講見證話，我個 penny 好大嘅。你記唔記得啊？你記得我講嘛？我 penny 好大㗎，因為神祝福嗰個 penny 啦嘛，係咪？所以呢啲嘢我哋夠鐘啦，記得。阿 Jenny 祈禱好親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係。